我哋深海魚油嚟嘅，真係啊，每日食2粒㗎。佢嘅效果好，你食1個月你就好有感覺㗎啦。200粒啊，勤200粒。我哋個 EPA 同埋 DHA 係好高，即係佢對比都係3:2，即係我哋人體係更加好吸收嘅。即係對於我哋嗰啲脂肪38單，你哋去搶啊！38單啊，表妹你睇住啊！因為係呢個價係佢俾嗰啲大嘅嗰啲主播先係呢個價嘅，俾佢原先話我哋呢啲小小嘅主播唔願意俾嘅，佢一次係咁樣同我講嘅。你哋唔可以拍多嘅，因為佢係過嚟點樣啊？因為佢係過嚟推廣嘅吓，咁啊68.9，佢69.9蚊都唔使，68.9蚊就有200粒，每日食2粒。只限食2粒啊，幾時食都冇所謂，一日食2粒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尿尿酸高嘅，個心臟唔好嘅，個小心唔好嘅，眼睛模糊嘅，記憶力減退嘅吓，咁啊，然後手麻腳麻嘅，你踎低起身頭暈腳麻嘅朋友，你哋就去食佢，真係㗎。講到牙血都7先就平10蚊雞。係啊，杏兒姐姐，魚油真係幾好噶，因為我屋企老人比較多咯，我爸阿媽、我家公家婆都食魚油噶，因為佢哋手腳慢咯，係啊，食咗都幾好噶，係啊，真係噶呢啲，咁啊手麻麻，攞住手機搵手機，抱住個孫就搵孫個朋友啊，你哋就可以食佢啊，真係好好嗱，佢呢個係秘魯深海魚油。寫住噶啊，咁啊之前杏魚全部都係賣國內嘅，依家賣國外進口嘅，明唔明啊？醫生都建議我食啊，真係醫生都建議我食魚油，係啊，每日食2粒，唔需要超3粒嘅。佢裏邊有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哋呢個魚油裏邊有亞麻籽啊，亞麻籽大家都知道有咩作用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平時嗰啲魚油佢係冇亞麻籽嘅，我哋呢個就有噶，一單可以點樣啊？食3個一盒可以60幾蚊，可以食3個幾月，為到幾多錢咧？為到2毫子20蚊一個月，係咪係啊？20蚊一個月，20蚊一個月，哇！你哋去邊度諗啊？你哋秘魯原裝進口噶喎，知啊？睇下，打開睇下。嗱，俾你睇下就咁樣嘅，好容易，骨聲一吞落嚟好易吞嘅。雖然佢大粒，佢裏邊點樣啊？晶瑩剔透，全部含量好高嘅，裏邊有亞麻籽嘅。大家知亞麻籽有咩作用？亞麻籽增強體液力咯。嗱，睇唔睇？聽唔聽到？管道好咯。係啊，就係通通暢暢。係姐姐，我食咗之後瞓覺都覺得記性都好咗好多，記性都好咗好多，食咗。係啊，呢個本身就係佢會點樣咧？幫助我哋嘅腦嘅，幫助我哋嘅大腦。平時唔係呢個價錢嘅，平時一罐係128噶，大佬128噶。喺我哋嘅點樣啊？喺我哋嘅專櫃裏邊，喺我哋嗰啲藥房裏邊係128噶，你隨便去。香港裏邊有得賣，澳門都有得賣。一日食一次食2粒。明唔明啊？早上定係晚上食？早上、中午都晚上都可以，唔分時間食。